呢條片咧講下咧，好多嘅心理學家、心理醫生啊，或者幫人心理治療嘅人咧，其實佢哋個個都係好好演員嚟嘅。呢度有一個好有趣嘅經驗咧，就因為我自己嘅背景做導演咁多年啦，我嘅心理學背景也好 NLP 啊諸如此類啦。咁香港心理衛生會咧揾我幾次拍片，咁佢哋都係拍一啲香港常見嘅一啲心理疾病啊，譬如恐懼症啊，或者係一啲焦躁啊諸如此類咯。咁當嗰啲心理學家咧同我接觸嘅時候咧，同我一齊拍片去到現場，佢哋一直咧要演俾我睇，演俾我睇究竟一個鬱躁症嘅人究竟個反應係點啊？Panic attack 嗰啲人佢嗰個當場嘅反應會係點啊？咁佢一定要演俾我睇嘅，因為憑口講咧，你知心理學嘅或者心理病嘅判斷咧，其實個關鍵在於係個程度，即係究竟呢個人算唔算係panic attack 咧，或者係算唔算係一個躁鬱症咧？其實人人都有些少㗎啦。至於去到幾大程度上，佢被判斷為係嗰個症狀咧，其實就關鍵係個經驗啦。嗰個心理學家佢判斷到或者持續性啊，或者聽佢嗰個病人嘅解說啊。但係最重要就係佢哋係當場判斷到嗰個反應啊。咁所以咧好有趣啊！我見過咁多嘅心理學家咧，同我一齊拍嘢啊，解說佢哋嗰啲片嘅內容俾我聽咧，佢哋經常會演俾我睇嘅。去到現場咧，我好肯定話俾你聽，佢哋係好好嘅演員嚟嘅，佢哋係做到好投入，佢哋真係會有一種代入感。嗰個人有嗰個症狀，有嗰個病，佢係點樣表現出嚟，或者嗰個表現嘅時候嘅持續時間會有幾耐啊？個反應會有啲通常嘅咩反應啊？佢哋做足俾我睇嘅，呢個好有趣，佢哋係一啲好好嘅演員嚟嘅。